嗱，今日咧講一講咧，我喺呢幾年嘅興趣啦，咁咧就係德州撲克，就係 Hold'em 啦。咁咧其實好多人都玩呢個遊戲，咁有啲人覺得係哇賭博或者點樣，其實咧絕對唔係淨係即係諗呢個方向，其實係一個技術遊戲嚟嘅。你諗下每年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比賽，最 top 嗰班人咧 always 都係嗰扎嘅喎。咁其實你諗下，唔通嗰班人係純粹好運咩？咁咧德州撲克咧，我今日想講下三大原理嘅。其實咧，第一個原理咧係一個要搶死錢嘅遊戲，咁所以咧其實有陣時咧，好多時德州咧要打得較為進擊咧、進取咧先會贏到嘅。第二咧就係有啲人咧留咗咧就係個位置嘅重要性。其實德州喺位置重要性係非常緊要嘅，即係前位防守、後位攻擊，根本咧呢個係一個即係爭好遠嘅可以一個贏輸嘅分別。好到最後咧，其實咧亦都係咧有一個再高層次啲嘅，咁就係第一樣嘢你要打好自己手牌，第二諗對手個手牌咩牌。即係例如我哋 Razor 可能我哋係 High Card， 我哋 Big Pairs，Caller 可能好多時係同花連張或者係一啲叫細對子。好啦，咁最後咧就係亦都要再諗埋咧對方點樣諗你嘅小牌，咁樣咧就係一個策略性嘅 skill game。咁啊有機會咧大家研究下。咁如果大家留下面打德州咧就可以咧我哋研究下呢個競技遊戲。OK。